終於俾我等到啦！喺我身後邊嘅利奧坊首寓 ，Candy 屈指一算，喺佢未入伙之前，起碼都拍咗4至5條片啦。咁查詢嘅朋友仔咧，非常地多啊！咁就雖然香港最強發展商之一恒基集團嘅利奧坊系列不嬲收樓標準都90分或以上噶啦，但係總有啲朋友咧默默期到佢現樓先至出手啊！咁今日我哋終於等到啦，而且現樓佢只需要呢個價錢，你就可以得手啦。咁 Candy 已經為咁多位準備好晒嘅價錢表同埋資料懶人包噶啦，評論區或者後台嘅Candy會極速送上啊！咁究竟位喺奧運地鐵站旁邊，一個站九龍站高鐵站，2個站香港 CBD 中環，一出門口就係新九龍廣場同埋超過100萬尺嘅奧海城商場嘅利奧坊首寓，究竟有幾正？即刻跟 Candy 鏡頭去睇一睇。我沒上車。我哋利奧坊第5期嘅首寓終於入伙啦！我哋有大量嘅現樓單位俾你參觀，不過咁多嘅單位一條片睇唔晒噶嘛。我 Candy 為大家準備咗4條片，呢4條片咧當中包括咗有2房同埋1房唔同嘅景觀，一條片俾你睇晒。入到嚟咧，我哋351尺嘅2房單位有一個小玄關嘅位置喎，呢個玄關咧有效保障翻你啦、你嘅家人或者你屋企女神嘅私隱度啊！入到嚟咧，發展商就標配咗呢個聲東指紋拍卡，再加密碼門鎖，而且我哋呢個玄關位置咧亦都係廚房嘅延伸喎。我哋採用咗西門子嘅微波爐啦，同埋雪櫃，同埋哇呢啲細心位咧真係恒基先諗到，仲有個換鞋位俾你添，相當地細心。最誇張嘅部分咧就係由我門口位置直至去到攝影師嘅部分咧，竟然接近有成5米，相當地誇張。再加埋呢個3.5米咁高嘅樓底咧，哇！你完全感受到豪宅嘅氣派。去到我哋廚房部分啊，我哋做咗開放式嘅廚房嘅，而我哋儲物量嘅空間，老實地講句係合理嘅。點解咧？我哋除咗呢度有櫃，呢度有櫃，我哋再加埋天花位嘅位置，利用翻我哋3.5米咁高嘅樓底嚟儲物量空間絕對大增啦。不過咁高嘅櫃咧，真係擔翻條梯先得啊！而我哋入邊廚房電器品牌全部都會創翻呢個西門子嘅洗衣機啦、Milkachina 嘅爐頭啦，同埋抽油煙機等等嘅。呢邊個客廳闊到成2.45米，而喺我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可以擠翻張3人嘅大梳化啦。前面咁大嘅長身100寸電視應該冇乜特別大問題啩。而恒基亦都相當地細心，喺我哋左手邊嘅位置，每次見到呢隻咧米黃色嘅牆紙咧，同埋呢個 pattern 咧，哇，倒水摸下好舒服好正啊！細心嘅你應該有留意到，我哋嘅露台門同市場上嘅係絕對不一樣㗎。我哋做咗個大對折門嘅別墅級露台門設計啦，完全唔會估得到一個351尺嘅單位，我哋嘅露台闊度竟然有成2.9米，接近3米嘅距離，而且細心地咧，我哋呢邊仲有張吧台啦。你早上嘅時間喺度飲住杯 latte， 然後咧望盡呢個西九龍嘅景觀，呢個咁靚嘅 city 景啦，再加獅子山景，再加筆架山，完全不得了啊！短短走廊嘅位置竟然分咗3個部分，一個浴室啦，同埋2個睡房。先睇浴室先，浴室咧就用咗呢隻復古綠嘅設計啦，幾乾濕分離嘅，整個環境空間感覺咧非常之有格調啊！而且恒基身為呢個空間嘅魔術師咧，我哋每一個位置咧都幫你做晒櫃喎。然後我哋坐廁對上呢邊都做咗鏡櫃俾你，你話係咪相當地動人咧？左手邊嘅位置啦，單鏡櫃設計啦，下邊亦都有大量儲物空間嘅，整個感覺入到嚟咧好時尚，又有少少復古嘅感覺咧，非常之難得。先咧 Candy 都諗咗好耐，2間睡房究竟邊間係主人房咧？但係經過我精心嘅調查之後咧，原來呢間細啲咁多嘅，入嚟望望啊！